油邊個食邊個好，深海魚油呢個係進口嘅，係進口嘅吓，原則呢個係所有嘅朋友，佢指姐姐，我屋企有個4個老人都食魚油噶。就啱啦，佢一瓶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今晚佢話要79.9，就之前佢話要99蚊，99蚊，我一直都冇睬佢，我自己先食，我自己試，我嘅眼睛近視大家知，我眼睛模糊大家知，我食完一日只食2粒，啊2粒嘅就得噶啦，一日食2粒，咁啊然後咧就係佢係要99，我係一直都唔會俾佢賣。咁佢後面又話79，我話俾佢知，我一定要點樣啊？一定要69，我先俾佢上嘅車。所以表妹你一定去傾啊！你哋等幾分鐘，你哋要等幾分鐘吓，福利品。我打電話俾佢啦，佢嗰啲俾我哋，跟住講咗好耐，佢先應承，即係減多10。係即係果汁減多60，你減多10，即係69.9 OK。我哋69.9哦，咁你哋69.9呢個係限購嘅，佢嚟推廣嘅吓。我表妹你上車，佢因為佢講咗有38份，只有38份，你哋一人只限購2單㗎咋？呢個係你哋呢個唔可以拍得多，因為呢個係真係限購啊！佢限購拍得多噶，因為佢就係俾咗咁多我哋。深海魚油嚟嘅真係啊，每日食2粒噶，佢嘅效果好，你食1個月你就好有感覺噶啦。嗱，上咗車啦，只有38份，憑手速。因為呢個仲係200粒啊，勤200粒。呢個係我哋秘魯深海個小魚提煉出嚟嘅，秘魯嘅話俾你知，秘魯原裝進口，佢係嗰啲深海小魚嚟嘅，唔係嗰啲有重金屬。多咗3枚。係啊，深海小魚嚟嘅，完全可以放心。我哋呢個原料都係有嗰啲報關單嘅。係啊，乜嘢單都有嘅。而且佢呢個入邊含我哋嗰個 EPA 同埋 DHA 係好高，即係佢對比都係3:2，即係我哋人體係更加好吸收嘅。即係對於我哋嗰啲脂肪38單你哋要搶啊！38單啊，表妹你睇住啊！因為係呢個價係佢俾嗰啲大嘅嗰啲主播先係呢個價嘅，俾佢原先話我哋呢啲小小嘅主播唔願意俾嘅，佢一次係咁樣同我講嘅。係啊，仲有幾多單啊？依家加下，仲有幾多單啊？表妹我都唔知。仲有22。仲有22單，係啊，仲有22單，係，因為呢個嘅話，我哋唔可以拍，呢個佢你哋唔可以拍多嘅，因為佢係過嚟點樣啊？因為佢係過嚟推廣嘅吓，咁啊68.9，佢69.9都唔使，68.9就有200粒，每日食2粒。只限食2粒啊，幾時食都冇所謂，一日食2粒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尿尿酸酸高嘅，個心心臟臟唔好嘅，個小心心唔好嘅，眼睛糊你就去食佢，真係嘅。講到牙血都7先就平10蚊雞。係啊，杏兒姐姐，魚油真係幾好噶，因為我屋企老人比較魚油邊個食邊個好。